好啦，又嚟到一個禮拜之後嘅恐怖熱線啦。今集咧有路虎有寶哥，寶哥你好，大家好。又係時間咧要分享一啲啦，即係聽翻嚟啊，或者即係近排搜刮翻嚟嘅一啲靈異故事啦。今次係身邊啦，定係聽翻嚟嘅先？今次都係聽翻嚟，今次咧係一個好機緣巧合啊之下聽翻嚟嘅。就係我咧就喺早2年咧就去尋根啊，去想揾翻自己族譜嗰啲啊，條村啊。因為咧我阿爸咧就講得好唔清楚嘅，就成日話咧嗱，我哋鄉下邊度就邊條村，我上網 check 都 check 唔到有呢條村嘅。咁樣咧咁巧咧就嗰年咧去開嗰頭旅行，咁樣就去試一試揾翻呢條村出嚟啦。咁樣就始終真係揾唔到。咁樣亦都，因為我爸爸講咧就話，條村嗰陣時俾人剷平咗噶啦，冇咗噶啦咁樣嚇。咁我話我都想問下，其實我哋有冇祖墳嘅咧？如果有祖墳，我都想拜下祖墳咁樣喎嚇。跟住佢話，冇啦，一早俾人掘咗噶啦，祖墳冇噶啦咁樣喎。咁我始終都揾唔到。但係喺我呢個尋根嘅過程裏邊咧俾我揾到一個故事，其實呢個故事咧都係講到一樣嘢，可能同報應有關嘅。就係一個叫做祠堂嘅嗰啲，我唔知叫做宗祠嗰啲管理人啦。我唔知用咩名去形容咩職銜。總之打理祠堂嗰啲人咧，應該打理個祠堂嗰啲人咁樣，佢就喂，你做咩咁係都揾翻你自己嘅祖墳啫？咁樣我話冇啊，即係。聽人講就話，如果你祖墳嘅風水好咧，後人咧都可能即係會有啲受惠，係啦，有啲受惠咁樣。啲人係好中意咁樣講法噶啦。係啦，冇錯，即係出面亦都坊間亦都有啲人都成日攞出嚟研究啊，邊個去家族祖墳喺邊度，所以而家點啊？我想試一試睇下，搵一搵我自己祖墳喺邊度啫。咁佢話，有啲嘢真相嘅嘢，有陣時唔知就總好過知咁樣吓。唔知好過知，佢又隱隱晦晦咁講，喂，你係咪有啲咩嘢想講咧？唔關你事，你唔好咁緊張。佢話，你令到我諗起咧，我條村咧就有件事發生過咁樣，我咁講嚟聽下啦咁樣。因為嗰陣時都同佢混熟咗，啲其實同佢哋打關係，要想問嘢咧，有陣時唔多唔少咧都要即係飲茶灌水呢啲混熟啲啦。係啦，咁飲茶灌水傾下呢樣傾下嗰樣咁樣，就無端傾咗鬼故出嚟。冇錯啦，就傾咗啲嘢出嚟啊！佢講咗佢自己條村啲嘢俾我聽。我覺得都幾有趣嘅。佢講呢件事就係話，好多人都會做嘅，就係頭先阿路虎所講，就係去研究自己嘅祖宗山墳，去點樣令到後世咧就會有一個得着，一個得益咁樣嘅。就話說咧，就有兩兄弟，就一個咧就喺香港，阿哥哥喺香港，我細佬咧就留喺鄉下嘅。就佢哋爸爸咧就過咗身嘅啦，佢爺同埋佢太公就3個墳就葬咗喺鄉下。係啦，咁喺鄉下咧，但係咧阿細佬住嗰條村嗰度咧，其實同個墳咧坐車咧過去咧都差唔多，包埋行埋上山坐車過去再行埋上山咧，大概2個鐘頭到先去得到嗰個墳頭嗰度嘅。咁樣咧呢一個墳頭就係當年太公喺度落葬嘅，就係傳說中咧係一個明月嚟嘅。即係嗰啲風水明月，即係嗰啲叫陰宅啦。好即係靚陰宅啊，靚陰宅，即係會幫呢個後人有啲嘢福分啊咁嗰啲係嘛？冇錯啦。通常呢啲明月都有一啲唔同嘅術語，有啲名嘅係咪咁樣吓？佢話呢個月係點樣靚法咁樣？好啦，但係阿哥哥嚟咗香港嘅。哥哥咧亦都唔係話好差嘅，佢生活 OK 嘅，一個叫做中產啦，一個自己做老闆商人啦，但係生意起起伏伏咁樣啦。咁我細佬咧就好黑佢真嘅，因為細佬就睇唔起佢阿哥嘅。咁兩兄弟不嬲都不和狗咬狗骨咁樣嘅。我細佬成日咧都串過阿哥，你落嚟香港有咩用啊？你睇下我喺大陸，我又好景過你我有幾多間咯，幾多架車又點咁佢真係喺大陸做生意，但係佢生意越做越大一年就發過一年。咁樣嗱，佢哋每年都會翻去祭祖嘅。咁每一次翻去咧，佢細佬都俾面色去睇嘅嗰樣嘢即係講啲說話俾佢聽下。我哋有車啊，使乜咁麻煩啦？點啊？即係講一大堆嘢。懶叻嗰啲咯，冇錯，係落個阿哥咁樣。落咩香港啊？香港有咩好啊？咁係咁樣係落去咁佢就
翻嚟咧就同人講翻呢啲咁嘅事咧，即係話成日點樣受個細佬氣啊，各樣嘢。佢咁樣有人同佢講話，喂，不如係咪你哋個山墳有問題咧？係咪咧利咗你細佬嗰房，就唔利你嗰房咧？咁我諗啊，會唔會係咧？講多幾次，一次唔信，兩次唔信，但係經過咗咁多年啊，跟住嗰排啲生意又係好差咁樣啊，咁公司又差啲要執笠咁樣。佢咧就唔係啦，真係揾一個風水師靜雞雞啊，唔俾細佬知，就走咗上去山墳上面，就睇啦。咁之後睇完之後咧，呢個風水師就同佢講話，你爸爸同你阿爺嗰兩掛山咧，好明顯咧就係即係利你細佬嗰房啦，唔利你啲房噶啦。你最好咧就執佢，喐啲位，就點樣咧就將個墳頭向邊咁樣執佢，就唔使執喺第二度嘅，喺呢度轉一轉個墳頭位，咁樣咧就會利翻你噶啦。跟住佢話：哇！我掘個山墳。好大件事噶，俾個細佬知道，係嘛？咁樣你呢樣嘢你自己諗下，你個家事。不過我就話咗俾你聽啊，件事點樣先為之好啦？咁樣講你信則有啊，不信則無咯。睇你自己信唔信嘅啫。咁樣咁佢翻咗落香港，咁啲生意又係越嚟越差，俾銀行追數嗰樣嘢。佢心諗唔係啦，搏一搏啦，咁樣靜雞雞帶埋風水師上去，真係起咗佢阿爸同佢阿爺嗰兩掛山，就真係移咗位。移完之後，因為其實佢細佬係唔知，因為佢細佬去嗰度都要需要2個鐘頭時間。仲喺山上面咧，佢無端端唔會去，係祭祖先至去嘅啫。咁佢有咩事出年先講啦，出年俾佢發現咗先再算啦。跟住佢哋翻到香港之後，生意真係有起色，唔錯啊，真係。咁佢更加增強咗佢信心啦。好多問題都解決咗。咁喺呢個時候咧，佢細佬就唔知去邊度玩，就會經過香港啊。咁經過香港咁落到嚟，咁樣都要順便探一探阿哥咁樣啦。跟住咧佢哋就帶咗佢全家過去馬場賭錢啊。佢話咧簡直唔相信，佢就話佢細佬啲運好到咧，就係買乜中乜。係啦，買幾多中幾多啊。咁佢有陣時佢就唔衰得，佢就唔會跟佢買咯，所以佢就輸錢啦，佢就輸啦，係啦。咁佢睇住佢細佬咁樣贏，跟住覺得奇怪，咪喐咗掛山咯，係咯？點解佢仲旺過以前嘅？喂，咁你喐咗啫嘛，唔代表佢一定差咁係嘛？係啊，跟住佢又問翻風水師啦，佢就好似阿老父咁樣講啦。嗱，之前嗰個方向咧就利佢多啲，唔利你。而家呢個方向咧你都利咗啊！嗱，好明顯睇到你有啲嘢改善咗啦，不過佢更加旺咁解啫嘛。咁都冇事噶。係啦。咁冇事啊，咁樣咧，人就衰啦，妒忌心，係啦。咁呢個妒忌心咧，就再加埋咧，就係因為佢俾個細佬係落得多，其實呢啲係積翻嚟嘅，但係過唔到自己心嗰關啊，就變咗積怨啦。係啦，冇錯啦。咁樣咧，佢就話：喂，有冇辦法可以搞衰佢？即係佢已經唔係諗佢搞好自己啊。點解要咁樣咧？喂，其實自己有得好咪已經好咯，係咪先？佢咪諗住搞好自己，諗住點樣搞衰佢啊？即係可能佢細佬真係講啲說話好尖酸刻薄咁樣啦。咁我呢樣嘢我哋唔知啦。跟住佢風水師話：嗱，唔係話冇辦法嘅，而家個問題就係喺你太公嗰掛山嗰度，嗰掛山冇喐過嘅。如果喐嗰掛山咧，就可以咧，就完全咧就利晒你唔利佢噶啦。唔好理咁多。咁去旅行啊嘛，經香港去旅行，去咗旅行啦。就拉隊上去，真係起太公嗰掛山。唔起又自可，一起就真係大鑊啦。點解咧？佢一起咗掛山，咁樣咧要將個棺材搬出嚟嘅先啊嘛，先至可以移位噶嘛，移向邊個方位啊嘛。係佢一搬個棺材出嚟，嗰啲係咪叫五作啊？係啦，佢係一抬，去到一抬嘅時間咧，嚇到咧棺材都跌翻落去。跟住咧話咩事然之後咧佢哋話唔夠膽講嘅有啲，然之後咧佢哋就繼續去唔好理扯佢上嚟先，扯咗棺材上嚟，原來發現咗咧，點解佢哋咁驚咧？發現咧喺佢阿太公嗰掛山下低咧有幾副骨喺度。咩骨嚟噶？人骨。棺材紮住咗幾副人骨喺度。咁嗰啲咩人嚟噶？係骨嚟噶，已經化晒噶啦，剩翻骨嚟啫。即係話就嗰啲咩人咧？點解喺棺材底？唔係棺材。好啦，嗰個風水師走落去望一望，佢走落去望一望，佢發現咧呢啲骨頭即係係
佢見唔到係有衫先，首先嗱，即係話呢啲落葬嘅，佢究竟係抌咗棚骨落去啊，定係將條死屍掉咗落去咧？唔知，最初唔知，但係後尾又揾到一啲蛛絲馬跡，係見到有啲係未曾雖然話隔咗咁多年啦，但係唔係全部肉一定係腐晒嘅，有啲乾咗啊，各樣嘢。總之都係核突噶啦，都仲有啲係叫做乾咗嘅肉啊，各樣嘢喺度，即係唔係話真係抌棚骨喺度咁樣，但係冇一副骨係有衫嘅。咁樣呢一啲骨咧，佢數過有7副，同埋咧有一啲已經係腐蝕咗嘅符喺度，而呢個所謂風水師咧，佢話佢未曾見過呢啲符，佢唔知道呢啲符係咩嚟嘅，有咩作用都唔知，就發現到有7副骨，而7副骨咧好明顯係唔同 size， 應該係有男有女，大人細路都有，係7副，咩原因掉落去唔知，係咁樣佢就話唔排除有人用咗一啲即係做呢啲嘢人咧，係啦，呢啲邪門嘢就應該就係佢阿爺做噶啦。如果照計啊，呢掛山咧就係阿爺個老豆噶嘛。OK， 咁就應該係阿爺做噶啦，係啦，死個人唔識得做呢啲噶嘛，係咪先？好啦，咁好大機會就係你阿爺去做嘅，就係話咧，佢話咧有一種傳說咧，就係咧，大家聽到戰屍體，係啦，咁佢就可能咧就用咗啲咁嘅邪門嘢，係去揾咗一啲人啊，或者係啲死屍啊，去佔咗去爸爸嗰條屍，即係阿爺個爸爸嗰條屍，即係太公嗰條屍啦，咁啊做咗一啲唔知咩邪術各樣嘢，跟住佢而家咁起咗上嚟，佢哋就有驚啦。佢計一計個年代，嗰個年份大概係幾時咧？太公，佢太公嗰陣時可能仲係呢個民國時期嚟嘅，係應該就係哇呢，即係嗰個時期天下大亂噶嘛，大家知道天下根本可能做咗好多呢啲咁嘢，冇人知嘅，佢唔係起副骨上嚟，大家都唔知發生啲咁嘅事。係跟住佢話點算好啊？一係就當唔知，放翻晒落去，係啦，冚翻晒去做翻常法事，走人算數一係咧就繼續移，跟住咧就問一問之後繼唔繼續移啊？佢話我風水師就同佢講話，我建議你唔好繼續移，因為我唔知道做咗個咩即係咩邪術喺度。如果我移咗去，我唔知發生咩事，係啊，咁就冇移到，咁就冚翻晒去走。嗱，悲劇咧就喺由呢個妒忌心開始因為點樣都喐過，係咪啊？冇錯啦，話唔埋咧後尾事後呢個風水師講咧，就因為佢哋大家發生咗事之後咧，就可能咧，因為佢哋起副棺材出嚟嘅時間咧，可能有啲嘢破咗佢哋嘅咒啊，係啦，嗰個咒破咗，可能啲屍體見咗光啦，已經破咗咒嗰樣嘢。佢話不幸嘅事開始嚟啦，無論佢同埋佢細佬兩房人都開始出事，係啦，佢細佬唔係話好招啫，各樣嘢又話自己幾架車嘅喺內地就一次嚴重嘅交通意外癱咗，跟住佢自己即係阿哥哥個老婆就肝癌，突然間話俾你聽有個冇先兆個肝癌，好啦，預示咗落去，跟住佢自己開始呢就糖尿上眼，隻腳又要鋸埋，係陸續咁樣咧，就喺啲兩家人身上面呢啲咁嘅叫無名腫毒啊，唔知道點樣咧，就喺兩家嗰度出現啊，不停出現嗰個風水師咧都驚連到埋自己啊，因為佢知道咗啦嘛，同埋件事其實都由佢而起噶嘛，佢建議去人哋去轉個山墳啊嘛，係啊，咁佢自己都好驚，佢都驚有事，佢都驚有事。咁呢個風水師咧就翻咗內地，就出家做和尚，避嗰個劫，係啦，走去避咗佢咁樣就咁啲兩家人咧就佢哋原本個身體咧就已經差咗啦，佢哋嗰啲財產啊各樣嘢啊生意啊全部行冇一樣嘢好，跟住咧啲仔女咧最慘就係有啲係應該留翻俾仔女啊各樣嘢噶嘛，啲仔女有啲係爛到輸晒，有啲係坐監，乜嘢都有咁樣。我講完晒呢單嘢俾你聽，之後佢就嗰個即係嗰個祠堂個負責人講完呢單嘢俾你聽，佢就話：你仲搵唔搵你個山墳？你祖宗山墳啊？我即刻諗一諗話，咁樣我都係唔搵。即係雖然呢件事係一件好個別嘅事件，但係成件事我聽起上嚟咧，就係由妒忌。呢一個貪婪同埋呢一個叫做
點啊？我唔識點講啊！即係係由呢啲咩嘢引起嘅嗱？如果佢唔係咁樣嘅話，其實佢之前佢移咗佢爸爸、佢阿爺兩掛山，佢都好咗噶啦。其實呢啲咪就係即係講咯，一路咧中國人咧傳統有好多咧所謂嘅古語有云咧，都係真係好啱噶，得一想二啊！其實你得一已經 very good 都好緊要噶啦嘛。上床掀被冚啊！係啦，即係其實你有一樣嘢。死都唔夠嘅，硬係永遠都要貪埋另外一樣嘢。好啦，貪到啦，你就死都唔夠嘅，仲要話我有多，我一定要你少。即係嗰啲啊，即係嗰個心態就令到你有好多嘢，本來你根本可以好開心地過生活，但係因為你嘅唔滿足同埋貪婪咧，就跟住影響到咁嘅狀況咯。即係嗱，如果斷古仔嚟講啊，當然啦，對我嚟講嘅話，就算佢扮演嗰個係咪嘅咒語又好乜都好啦，呢啲魔鬼嘅法律嚟噶，對佢嚟講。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嗱，做乜嘢咧？我唔會明。好在一樣嘢，我唔會明嘅啫。明你都好咗咯，係做乜要妒忌個細佬啦？就算佢笑你。咁你而家都有得威啦，即係你有份威咪得咯。但係佢覺得唔夠威啊嘛，佢點解落嚟香港同佢賭馬入去場場去中？人生嘅嘢邊度有救㗎？不如咁講。冇辦法啊，佢可能咧兩兄弟呢啲積怨咧，我哋唔係佢哋嘅家族人又唔明啦。咁啊係啊，講真，即係有時候有啲積怨嘅嘢真係唔會明白啦。可能由細到大啊，嗰啲即係互相嘅侮辱啊、笑啊，咁啊令到嗰啲嘢咧係即係放唔低。其實好多倫常案件咧、家庭慘劇咧，都係由即係屋企人嘅積怨而成嘅。係啊，其實即係嗱，即係我自己都面對過有啲即係屋企嘅狀況咧，都係一啲即係由細到大無端端積怨啊，嗰啲叫做嗰個係比較痛苦啲嘅，因為你冇得選擇啊嘛，嗰啲家人。即係如果你話有得選擇嘅，嗰啲同事使鬼同你積怨咩？我即係講真嗰句，我翻屋企都見唔到你嘅。但係如果家人嘅狀況咧，呢個係壓力會比較大啲。尤其是父母啊，如果父母有偏心情況，仲明顯啊！即係例如有咩嘢都俾晒細佬，咩嘢俾晒細妹啊，咁樣咧，其中一方面咧，咩嘢攞唔到，想要嘅要唔到，佢就變咗咧。其實咧，佢可能同個細佬嘅關係冇嘢嘅，但係就因為父母做嘅嘢，令到佢仇視咗細佬嚇。有我見過啲，因為我自己當差嗰陣時都處理過一啲類似咁嘅 case，就係佢兩其實細佬冇得罪過阿哥㗎，係啊，都好尊敬阿哥嘅。但係因為阿爸阿媽錫，因為阿爸阿媽錫佢，咁我個哥哥就即係就妒忌咯，係啦，就點解啲所有最好嘢俾晒佢啊？我要少少嘢都唔得啊！佢要嘅啊，佢唔開聲你都買俾佢，我開埋聲你都唔俾我。所以有時阿煲哥真係好似好老實講句，即係譬如我老父，我真係覺得一樣嘢，即係唔係唔贊成咧，大家生多啲，但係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公唔公平先？係，即係有時你公平嘅話，由自可好。嗱，我就算見過一啲即係所謂由細積怨呢啲咁嘅恐怖慘劇咧，即係我都見過有啲朋友咧，佢哋未有慘劇發生嘅，不過好明顯係啊，生咗個好路啊已經，即係一個仔一個女啦。但係咧個爸爸嗱，即係最傳統嗰隻，爸爸負責錫女，媽媽就負責錫仔。但係個媽媽錫得仔嚟咧，就變咗對個女好 harsh 啊。即係講啲說話都話做乜嘢啊？你而家咁粗魯做乜啊？即係嗰啲說話咧係差嘅。但係個爸爸臨善啊，係好冧個女啊，個女都好冧個爹哋啊。但係個爸爸又唔會特別鬧個仔嘅。咁變咗咁樣嘅唔 fair 咧，長期咧喺一間屋裏邊咧形成咗個細路仔嘅性格咧。大家就算點錫法咧，都知哇！即個仔係驕傲少少嘅。就覺得個仔亦都覺得自己聰明伶俐啲嘅，都係得到咧媽咪愛戴咁樣嘅。因為屋企某個情況上媽咪話事啊嘛。係啊，喺屋企裏邊就係女係社會噶啦，母係社會噶啦。係啦，所以真係有時呢啲咁樣嘅恐怖嘢咧，都可以有時係嚟自一個家庭嘅唔平均，同埋唔識去分擔嗰個所謂嘅愛嘅責任啊，而搞成咁樣噶。好，我哋又講住咁多先，轉頭翻嚟繼續有煲哥有老虎。繼續翻嚟啦，恐怖熱線啦，都係有阿老虎啦，有煲哥喺度噶。咁啊好啦，正話講咗一個啦，本來咧就你自己諗住啊，都即係查下自己族譜啦，了解多啲嘅嘢啦。終於人哋講完個故事之後，你自己都驚咗啦。查啦，唉，唔好搞咁多嘢啦，真係吓，算啦咁樣吓。好啦，今次又講啲咩先？頭先講開呢個查族譜啊，唔知好過知，有啲嘢真係又唔知好過知嘅吓。我講一個就係呢個朋友咧，我同佢亦師亦友啦，即係佢今年60幾歲啊，佢都其實教咗好多嘢嘅，咁亦都我同佢關係亦都可以，我就有陣時當佢係朋友咁樣，有陣時就當佢係一啲尊敬嘅老師咁樣嘅吓，就佢人都幾開朗，但係佢喺佢早10幾年前，即係50零歲嗰陣時候咧啊，佢就有一次咧就面臨一個生死關頭啊，咁啊佢所發生嘅事咧，佢冇同佢有任何血緣關係嘅人講過，吓，咁佢就同幾個人講過，咁我係其中一個人聽過佢講佢自己呢個故事喺醫院上邊彌留咗幾日嗰個經過。
咁樣嗱，其實咧我呢幾年咧都有陣時出入醫院咧，我都見啲人彌留咧嗰個情況又幾特別嘅。有啲咧就可能咧，你今日見佢好精神咁樣嘅我第二日咧再經過嗰張床咧，已經見佢咧屋企人圍晒喺度噶啦，喺度準備送去噶啦。咁有啲咧就真係擘大對眼喺度彌留咗幾日都走唔到。有啲我曾經見過有個 case 成10日都走唔到嘅咁可能佢真係有啲嘢放唔低啦。咁我呢位朋友咧，佢嗰個情況咧就係話，佢當年咧就又係個腎有事突然間咁突然間腎有事咧就好危急咁樣就送咗入醫院。咁送咗入醫院咧就話係好急性嘅腎衰竭咁通常呢啲都反魂乏術嘅啦。通常呢啲因為你嘅腎一衰竭咧，就全部器官咧就癱瘓，麻麻地噶啦，係啦。咁但係佢又奇蹟竟然可以生存翻喺佢最危急嗰陣時候咧，就醫院就通知晒屋企人咧，就話佢唔得噶啦，你哋嚟晒睇佢啦咁樣咁佢有兩個仔，係3個仔1個女咁佢哋都係一啲叫做相對係富裕啲嘅家庭咧，又唔係話富豪，但係富裕啲嘅家庭啦咁屋企都有好多物業喺手嘅喺佢哋啲仔女嚟圍住佢佢太太圍住佢去彌留期間咧，佢就話佢好清楚嗰段時間係發生咗咩事嘅。即係佢事後講翻係佢話佢睇住佢哋邊個嚟先，邊個嚟後，佢全部好清晰㗎，係好清晰嘅。佢話只不過佢當時佢個精神狀況係例如講唔到嘢就你好似你望佢好似迷迷糊咁樣啫，但係佢覺得佢自己係好清醒嘅，邊個幾時嚟各樣嘢佢全部記得嘅。係啦，但係咧佢就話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話佢喺佢感覺到自己喺彌留嘅階段，佢自己因為彌留咗3日佢先走到，好似走唔到，所以都係突然間好翻佢佢留咗3日之後喺嗰3日裏邊咧，佢又發生過咩事咧？就話佢見到佢啲仔女老婆圍喺佢身邊，但係佢自己就行咗出嚟。佢自己行咗出嚟就喺度做乜嘢咧？佢冇理過佢哋喎。佢話佢自己咧就喺醫院咧周圍咧行來行去，就同啲人傾偈。而同佢傾偈嗰啲人咧，佢事後講翻咧，嗰啲人咧其實就係嗰幾日走嘅。全部都係嗰幾日走嘅人同佢傾偈。咁佢有啲有印象，有啲入醫院嗰陣時佢見到嘅。咁有啲係瞓喺對面床或者隔離床嗰啲，咁所以佢又有印象。咁我傾偈，咁大家都以一個咧將死嘅人嘅角度去傾偈咁樣嘅。咁大家傾啲咩嘢咧？佢話突然間傾下，佢就有一個就係已經走咗啦。即係醒翻之後，嗰個已經走咗啦。佢同佢講話：你唔好睇你啲仔女咁孝順咁圍喺度我聽到佢哋喺走廊爭家產跟住佢話佢當其時好清醒佢就話其實我都聽到佢哋爭家產不過我唔接受到呢個事實，但係你同我講你同我講得，即使呢件係一個事實啦但係我話我自己又喺度諗就係話如果我真係要死啦嗰陣時咁危急啦咁樣我又乜嘢冇交代低，咁樣佢哋我老婆3個仔1個女點分呢？係啦，咁佢哋自己都可能會有啲商討啦，你唔好當爭拗啦大家講下話呢層樓邊個嘅，呢間鋪邊個嘅佢哋都可能會咁樣傾下嘅，咁又未至於話真係爭家產嘅咁樣佢話佢咁樣同嗰個已經走咗嗰個講啦，佢話唔係咧總言之道咧，我有啲嘢咧就唔會講得咁清楚俾你聽嘅，佢哋咧就唔係咁簡單爭拗下嘅，咁佢又件事過咗去啦，又冇理到啦嗰陣時，跟住亦都同其他不同嘅彌留緊佢當其時嗰啲叫做靈魂啦，同啲靈魂喺度傾偈啦，傾完晒偈啦，跟住佢話坐喺度，佢好得意嘅，佢見到一個情景咧，就係話咧，我哋成日一聽見就係話，一個人死會有啲鬼差帶佢走，呢啲鬼差係可能有人形容係睇拍戲啦，牛頭馬面啦，有啲可能着晒黑西裝咁樣佢話見到有鬼差咧，真係喺床度帶人走嘅，係
我話咁樣係咪兩個夾一個咁樣走噶？即係我問佢都好好奇咁樣啦。佢又唔係一定嘅，有啲一個，有啲兩個吓，有啲唔止添嘅，咁我會帶佢走嘅吓。佢又咁樣係點樣啊？係捉佢啊，扣佢走啊，定點樣噶？係啦，即係個行為點咧？咁冇噶，總之行埋去，佢哋自動跟佢行噶啦，係唔需要做任何嘢，唔需要抬佢，唔需要性噶吓。咁我又好好奇咁問佢，咁你見到係佢形態係點樣嘅咧？係咪一個實體人咁嘅樣嘅咧？吓，其實係人嚟嘅，不過係冇着衫褲嘅。哦，全部都係好大隻，又係有晒肌肉嘅。係啦，即係嗰啲咩三頭肌啊、二頭肌啊、咩腹肌、大隻佬啦，係啦，人魚線啊，咩嘢有齊嘅。係啦，係冇衫褲着嘅，個個都大隻嘅。啊，咁樣咧就總之行埋去啊，咩嘢都唔使做嘅。一行到埋去就自動起身跟佢走啦。即係佢見到嘅情況係咁樣。係，咁我亦都有聽過一啲case 就係唔係咁樣嘅。咁我亦都有啲師傅曾經解釋過俾我聽啊，就係話咧，其實嗰個所謂鬼差就係你自己心目中諗住佢咩形象，佢就出現咩形象，佢就咩形象噶啦。咁樣咁所以咧，每一個人講俾你聽咧都可能會有啲唔同嘅。咁樣我亦都唔會考究啦。將來有一日話唔定我自己見到嗰陣時咪知道咯。就咁佢見到有幾個咁樣帶走咗啦。好啦，佢突然間醒翻啦，冇事喎。佢都話醫生都解釋唔到點解佢會冇事。咁佢話喺嗰個過程裏邊咧，好得意嘅，係冇鬼差行過去張床度，即係冇人嚟接佢嘅所謂嘅。係啦，冇人接佢嘅。咁之後咧，3日之後佢突然間醒翻冇事。我腎咧開始好翻啲啦。開始好翻啲。咁樣咧就但係佢話咧，佢當佢一醒翻嗰下咧，佢就覺得同佢講話佢哋爭家產唔係咁簡單嗰番說話咧，佢就好突然間啊，佢覺得哇好硬啊！佢講啲說話點解好硬咧？因為佢當佢一擘大眼，佢見到佢嗰幾個仔女咧，係做咩？個神情咧就係覺得點解你醒翻？係啦，死唔去啊！即係嗰種咁樣嘅表情死唔去咁樣哇！佢即刻個人咧，即係覺得哇，好似傷心我真係寧願死咗佢啊！佢覺得係咁咗，我真係寧願死咗佢咁樣佢到佢好翻啦，出院啦，但係因為腎有問題咧，始終咧都係有問題嘅。咁就要點使錢啦，當然啦，又要洗腎又要剩咁樣就一路咧佢攞咗好多佢嘅身家去做呢樣嘢，因為保險咧已經爆晒啦，保唔到啦已經咁有靠佢自己副身家去做呢樣嘢。後來咧，當佢副身家越嚟越少嘅時候咧，就睇到佢啲仔女嘅真面目就開展出嚟啦。佢哋咧，淨咧有啲開到聲就話：你可唔可以唔賣呢間鋪留翻俾我啊？即係唔好使啦，即係唔好醫自己啦。始終都係醫唔到噶啦，橫掂都醫唔到啦，你留翻啲錢啦咁樣。係啦，即係講呢啲咁嘅說話。我話佢話今次咧，但係佢話佢冇嬲佢哋，佢完全冇嬲佢哋，因為佢覺得佢自己喺嗰個垂死嘅邊緣咧翻到嚟咧都已經叫做賺咗噶啦。咁樣就可能仲有啲嘢未曾做得完啦，下低唔肯收佢啦，咁樣嘅意思咁佢又冇怨過佢哋嗰樣嘢，但係因為始終副身家都係佢噶嘛咁佢哋係冇權話事嘅佢人就清醒嘅，佢咪繼續去做一樣嘢，就係話去醫自己啦，希望自己咁佢。慶幸佢到而家佢都仲係活着嘅，但係都傷心啦，係咪先？即係嗱，由佢所謂彌留之際嘅時間，聽到喺走廊話講分身家，到佢真係擘大雙眼嘅時間，見翻自己啲仔女個神情，唔係話戥自己開心，哎呀你醒翻啦咁樣，即係唔係嗰樣嘢，嗰個心痛先係最恐怖。不過我覺得你呢個故事咧，最值得一個即係查考嘅位就係話，即係原來如果係真嘅，即係彌留嘅時間咧，係有啲咁樣嘅反應，係其實好似佢冇嘢咁樣，佢係乜都聽到晒。因為咧嗱，你講彌留嘅時間啦，咁我又有一個真係好真實嘅經歷啦。嗰個咧嗱就純粹就係因為我爸爸走嘅時間，咁咧我真係做咗個測試嘅。坦白講句，我阿爸之前未走都唔知道我會做呢個測試嘅。重點咧就係我係心態測試，我家姐咧都係個心態就覺得究竟係咪真嘅咧？因為我爸爸走嘅時間咧就通知即係走醫院啊。就通知我哋話，喂，你爸爸差唔多啦，其實都即係最 last 嗰次入醫院咧，都已經話其實都係呢2日㗎啦咁講。
咁我爸爸其實佢就係即係都係因為老到所謂嘅所有器官都係慢慢冇用啦，咁而最嬲尾嘅就應該係嗰啲即係肺啊都冇用啦咁樣，咁就所以跟住佢越嚟越差啦，即係唞氣都係已經好辛苦啦，用個身嚟喐幫手唞氣㗎啦。靠部機器去維持。冇添啊！佢又唔需要咁樣，佢直情係冇機器幫佢之餘嘅，佢已經即刻就要走啦咁樣。咁咧件事就係即係當。醫院打俾我哋，咁我第一時間我同我媽咪啦，咁啊然後跟住我家姐姐夫啦，咁一齊去啦。咁始終嗰個係爹哋，咁所以就覺得媽咪雖然年紀都大，都俾佢睇啦，因為自己老伴啊嘛，係咪先？佢走啦。咁好啦，咁我哋去到醫院，咁我爸咧其實 supposedly 咧，我哋去嘅時間凌晨5點幾鐘。其實我爸咧就應該醫生咧就俾我哋見埋之後所謂寫死亡時間嘅，但係其實個醫生都同我哋講，其實佢走咗噶啦，話佢走咗噶啦，啱啱走咗，即係我哋去嘅時間咧，其實佢係啱啱走咗嘅，咁啊只不過話不如我哋即係入去睇完佢之後嘅話，然後跟住先寫死亡時間嘅啫，OK。咁入到去啦，咁啊梗係拉糖簾噶啦，即係費事隔離嗰啲，因為其實全部都係老人家，即係真係 touch wood 講句，分分鐘都可能會走嘅，即係費事嚇親咁樣啦吓。咁啦。嗰陣時咧，我爸隻手指仲係夾住個脈搏嘅嗰啲，即係 check 住你脈搏嗰啲器咁樣。咁啊，平均每人嘅脈搏咧 supposedly 咧就係應該係唔知成70幾定80幾啊咁嗰啲嘅，定係90幾，我唔記得咗啦。總之一定60零左右，60零至80零咧。我都唔清楚啊。但係總之一定唔會係低過30-40啦。唔會㗎，去到30係好低㗎啦。其實去到幾度嘅時間就騎走咗㗎啦，已經係啦。咁啊嗰陣時咧，其實佢係跌到落去咧10啊9啊嗰啲㗎啦。冇㗎啦。咁即係佢走咗噶啦嘛，但係因為佢係啱啱走，佢跌到落嗰度，其實已經係冇晒嗰啲呼吸氧氣啊，嗰啲都唔俾佢聞拆晒噶啦已經。咁我家姐咧就企喺我爸爸瞓喺度嘅右腳嗰邊，同我姐夫。咁我因為同我爹哋係好 close，我爹哋好錫我嘅。咁然後跟住我就企咗喺我爸爸嘅頭嘅左手邊。係。咁然後跟住我媽咪都企喺佢左邊嘅右腳嗰邊咁樣啦。咁我係對屍體就反應係，其實最大嘅反應唔係驚，係最大嘅反應我唔驚，就係即係我平時近時都唔知點解習慣性嘅天生係咁啦。咁我家姐同我提議咗一樣嘢，佢話因為爸爸仲係夾住隻手指啊，就係嗰啲脈搏嗰啲 check 住佢脈搏嗰啲咧。咁我家姐話，不如你試下喺佢個耳仔邊同佢講話，我哋嚟咗啦，即係你可以安心翻去神嘅旁邊啊。等佢安心啦嘛。我就真係咁樣試，即係我做咗咁耐恐怖熱線。我周時都聽話，猛話耳仔聽力係最遲走嘅，同埋兼且嗱啲人咁講噶吓，就算牧師都可能會覺得係嘅，就係佢個靈魂未走晒嘅，即係佢仲喺度睇緊啲家人嚟同佢見最後一面，而嗰刻係咁啱走咗。咁因為我對比咗同阿哥走嗰陣時間個分別啊，阿哥走嘅時間我哋係遲咗成1-2個鐘噶啦已經，即係佢通知得我哋嘅時間，所以就冇乜任何反應，佢成機都拆埋啦已經，我哥都開始凍啦嗰陣時都就，但係我爸嗰陣時仲係暖嘅，即係我摸佢咧仲係有暖，跟住我喺佢耳仔邊，真係好近嘅啫，我真係同佢講嘢，我就話。爸爸，我哋嚟咗噶啦，你唔使太擔心。我雖然好唔開心你走，但係咧，其實阿家姐啊、姐夫啊、媽咪都喺度噶啦。其實都安心啊，你放心啊，我會照顧阿媽噶，你唔使太過擔心。你而家翻去天家先啦，你同神咧一齊玩住先啦。我話同埋你如果有機會咧，你上到去天家嗰度咧，你幫我起定層樓啊吓。第時我都走嚟住，即係我用一個即係懶係分離啦。雖然我好唔捨得，但係因為我哋個宗教信仰啊嘛。我話爸爸，你都即係翻上去享福啦吓。當我一講。我睇住嗰個脈搏機，跳到去30幾啊，由9，係跳到去30，係反應嚟噶。我同家姐、同姐夫、同我媽就望住佢，我一路講嘢，佢一路升啊，一路升，每一格一路升，跟住個 number 係咁跳到30幾咁樣，跳到30幾。但係 exactly 當我停唔講嘢，我話你走啦，得㗎，你放心啦，我真係會照顧阿媽噶啦，我哋會俾心機噶，第二時喺天家見啦，拜拜啦。祈完呢個肚，同埋同佢傾偈，係跌啦，個 number 係越嚟越跌啦，就跌翻落去係冇啦，咁樣咯，即係嗱呢一個係證明啲乜嘢咧？即係你唔嗱，假設你唔已經係去到跌到落9咧，其實咧醫生同我哋講話，其實去到10幾咧、20咧嗰啲咧已經係死亡噶啦，係啊，已經係死亡噶啦。咁你跌到落9肯定添啦，但係佢跳翻去30幾喎。咁就仲要係由你講嘢嗰下個 timing 冇理由咁準噶嘛？如果有啲異樣都係咪先？個 timing 冇理由咁準，由我第一句說話去到最後尾嗰句 stop，跟住佢跌翻落去啦。咁
咁呢嗰次咧就令我好深刻經驗，因為嗰個係我爸。係，我就覺得哇，即係其實可能佢真係喺我附近啊。係，即係佢個靈魂可能真係喺個身體開始走緊啊。佢仲聽到嘢，佢仲聽到你講嘅嘢，所以佢聽完之後。OK， 拜拜咁樣咯。其實呢個所謂聽到咧，我覺得係好真實嘅。點解？我又舉一個例子啊，我自己一個親身經歷就係話咧，我本身因為要經常出去醫院，我媽媽嗰陣時即係唔舒服啦咁樣。咁我媽媽好叻嘅，不過嗰啲再講就係點樣見到人哋隔離嗰床照邊張床唔擺得嗰啲咧，嗰啲我哋下次先講。好嚇咁啊！但係咧佢有一張床咧，即係佢附近有一張床咧。又係有個人離後咗好多日，走唔到，女人嚟嘅，瞪大對眼，又係咁就咧。其實佢成家咧都同阿老父你一樣，係基督徒嚟嘅。佢哋每一日咧都圍喺度咧就唱歌啦，咁樣唱俾佢聽吓。跟住其實咧我自己就八卦，我真係好多時我見到佢咁多日都走唔到咁樣吓。咁我自己走去同佢其中一個家屬講：你哋咧行埋去耳邊同佢講。叫佢安心上路話俾佢聽，我哋好幸福嗰樣嘢係啦。如果咪咁樣谷住喺度咧，佢一路我嚟咗咁多日，佢日日都喺度。你哋日日咁樣圍住佢，佢日日都唔肯走。跟住咧，真係好靈強。咁佢聽完我講之後，佢哋自己一家人商量啦，跟住揾咗個人就走去講完之後，跟住未人有咩第反應。我話唔係啊，你哋每人講一句嘢咁啊，跟住咧，佢哋就真係每人咧就同佢講完之後。跟住佢哋又圍翻埋一齊，又唱佢哋又唱聖詩啦，咁樣。跟住咧，佢就慢慢睇住跌落零，跟住就去咗啦。係啦，即係所以真係聽到嘅。係啦，即係話其實呢一個唔係即係嗱咁講啊，即係唔係講少咯。因為點解咧？即係自己親歷其境啊。即係嗰個明白嘅就係仲要係一個即係所謂嘅宗教信仰嘅家庭咧。某個情況上，我哋真係睇到原來聽力咧，係聽覺同個魂魄啊。即係魂魄同個身體嘅拉楞咧，就係嚟自個聽覺係最嬲尾走嘅。即係話某個情況上，佢可能吓，因為我未走過，我唔知。佢可能真係喺嗰刻係聽埋你講嘢，咁啱佢就嚟走緊啦，走緊，佢聽到你嗌佢，佢聽到你同佢傾埋嗰兩句，跟住拜拜，佢安心走晒。即係咁樣，臨死嘅人咧，你唔好以為佢真係即係好昏睡咁樣，其實好清醒嘅。我講翻好簡單講，我哥哥佢以前咧都可以走咗都有成30年有多吓。咁我仲記得一樣嘢就係話佢出殯嗰日有一個人不停喺度燒衣紙嘅吓，跟住咧我就多時咧就問一問我家姐，喂，嗰個邊個嚟嘅吓？跟住我家姐問我嫂吓。喂，嗰個人做咩？我哋屋企人都未有咁勤力喺度燒，佢點解勤力燒咧？佢咧就係咧，我哥哥同事嚟嘅。佢就係咁，我哥哥入咗醫院咁耐，佢冇去過探佢，即係佢自己內疚真係燒嘅。跟住咧，但係咧，我所講一句說話話我哥臨去之前咧就提咗佢嘅名，話阿邊個仲未嚟嘅，佢真係可以記得噶。就係你以為佢昏睡緊就去啦。佢點知佢可以喺嗰下就話邊個冇嚟到？係嘅，佢完全清醒嘅，清晰嘅。係啦，呢啲咁嘅狀況，其實即係講真嗰句啦，我哋可以咁講啦，在生嘅人係未有經驗嘅，老實亦都唔想有經驗住，不如咁講。咁但係離去嘅人嘅嗰一刻，究竟係咪即係將呢個靈魂所謂俾咗一啲資訊我哋咧？咁亦都好難講下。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可能真係印證咗咁多年嚟講鬼故嘅時間嘅話，我爹哋嘅走就令我感受到，咦個聽力係真係最遲走個噃咁樣咯。好嘛，好啦，我哋唞一唞，轉頭翻嚟繼續有恐怖熱線。好啦，又去到2點過後啦，繼續喺呢個恐怖熱線裏邊啦，都係有老父有煲哥喺度嘅。咁啊呢個時間嘅話，咁繼續分享一啲靈異故事啦，又係阿煲哥開始啦，唔該。好，今次咧我講翻一個我自己嘅啦，講我一個少年時代嘅親身經歷啦。嗰個就係嗰陣時我喺學堂就 training 嗰陣時就發生一件事件啦。咁樣個位置咧就喺上水嚟嘅，係咁樣就而家就應該係北區醫院啦個位置，以前就係我哋個 camp 嚟嘅，我哋就係一個 training 嘅。我哋住嗰個營舍咧就同埋課室中間咧，我哋有條叫做雞路。咁雞路意思啲咩？即係捷徑
OK， 咁樣就呢個捷徑咧，就本身有好多高樹喺度種咗嘅，吓就幾陰森恐怖下。平時我哋係自己一個人夜晚黑，我哋係唔會行嗰條路。就日頭就都會覺得陰森嘅，唔好講夜晚。咁夜晚更加啦。咁有一晚咧，我記得我自己咧就留低咗頂帽，就喺課室嗰度。係啊，咁因為第二日啊，朝頭早咧就需要有頂帽先至可以落操場噶嘛。係咁冇咗頂帽點搞咧？吓咁啊，唯有就翻去課室攞啦。但係如果翻去課室攞，我行一條正常嘅路咧，就兜一個好大個圈嘅。咁我就要行嗰條街路啦。咁我行嗰條街路，我就諗下啦，喂，自己一個行，好似都有啲陰森恐怖喎。雖然我唔係話好驚但係始終嗰個環境啊，即係你把口話唔驚夢，嗰個環境都會令到你都會驚嘅，都會諗下嘢咁樣啊，胡思亂想都會諗下嘅個環境，因為實在嗰個環境真係幾恐怖。我又叫多一個同期，喂，一齊陪我過去攞啦，咁樣話，是但啦，冇所謂啦，咁樣一齊行嗰條街路過去啦。咁我行到去嗰個樹林嘅中間嗰個位嗰度，突然間聽見有咧鞋碼聲啊！咁鞋碼，因為我哋嗰陣時着嗰啲鞋咧就釘咗鞋碼喺度咧，就放我哋操嗰陣時候咧就有聲，確聲噶嘛，係啊，確聲，同埋咧嗰對鞋會襟着啲嘅，因為打咗鞋碼啊嘛，嗰個踭冇咁容易蝕啊嘛。咁我聽到鞋碼聲，咦，我係喂唔對路喎，點解會有鞋碼聲嘅？我唔通有舍監喺度巡舍咁樣啊？我哋離遠望一望，咦，真係好似有個人迎面向我哋行緊嚟。因為我即刻同佢講，喂，真係有舍監，孭埋一邊先咁樣。係啊，即係聽到聲。係啦，調轉頭走啦，咁樣啊。我話喂，唔係喎，你睇真啲。我睇真啲咩？你睇真啲先啦，叫我睇我望下。哇，係啊，真係有人行緊過嚟喎，遠處一路向我哋呢邊行過嚟。話你睇下着咩衫？我軍裝咯。跟住我睇下，喂，真係唔對路啊！我見到佢着嘅軍裝咧，唔係我哋嗰啲軍裝嚟噶。我見到佢着嗰啲軍裝咧，因為佢越行越近啦，開始我發現佢着嗰啲軍裝咧係嗰啲皇軍着嗰啲嚟噶，係直情嗰啲帽咧，即係舊款嘢啦，即係有塊布冚住膊頭嗰啲咧，皇軍嗰啲啊嘛。喂，咁樣嘅，喂，我哋嗰啲軍裝又唔係咁樣，因為其實最初我都懷疑噶啦，就算真係有舍監巡呢個鐘數。佢唔會仲着住嗰對鞋仔，佢換晒衫啦，佢應該係着運動裝嘅啫，最多都係。仲有一樣嘢就係，就算係舍監巡房，佢都冇理由行嗰條路嘅，因為嗰條路冇房噶嘛，佢行嗰條路做乜嘢啫？佢要巡房行翻大路啦，點樣行條咁嘅小路咧？我都覺得唔合理噶啦。到嗰個影像越行越近嘅時候咧，我就發現佢着住一套好似皇軍咁嘅衫。喂，我哋唔對路啊，走啦！係啦，即係唔好理我哋唔考證係人定係鬼啦，調轉頭就走啦。一調轉頭走，咁啊我咧就喺山邊另外一個我同佢咧就係喺樹林邊嗰邊嘅。咁山邊上邊咧都有啲樹喺度嘅。突然間我喺我隻耳嘅右邊聽到有把阿伯嘅聲，講咗句說話唔好擰翻轉頭啊，快啲走咁樣。咁啊講咗句咁嘅說話，跟住。我隔籬嗰個都聽到，跟住咧，大家唔好理啊，就即刻向前跑啦。咁我即刻向前跑，我諗下邊個人叫我哋唔好擰翻轉頭，快啲走咧？你又唔知啊？係啊，唔知。係啊，但係我嗰個位明明係個山邊嚟噶，嗰個山邊咁冇可能會有個人喺度噶，淨係聽到聲見唔到人就叫我哋唔好擰翻轉頭，繼續走阿伯嘅聲嚟嘅。咁我哋嗰度其實咧。附近係唔會有條村喺度連到，因為喺嗰個位冇嘅，有一個位係連到一條村嘅，但係咧有鐵絲網攔開咗，同埋唔係喺嗰個位咯條村。咁有咩人會入到去我哋個園舍裏邊咧？入到我哋校舍裏邊可以做呢啲咁嘅嘢？喂，就算係嘅，佢諗住嚟嚇我哋啊，都要知道我哋咁啱有兩個人喺度過啫。平時嗰條路唔會有人行啊嘛，係我漏咗頂帽我先行嗰條路嘅啫。咁我哋唔好理啦，總之就咁樣走咗去，頂帽我都唔攞啦，我寧願第二日一天光，我行大路翻去攞，攞完之後先落操場，咁樣去避開咗。咁啊呢一件事咧，我同我呢個同期咧，大家都一路記住嘅，即係好深刻印象。
睇住嗰個軍人係點樣咧？我想講話，佢垂頭喪氣，好似人哋打敗仗咁樣咧，唔開心嘢。係啦，一路咁樣向我哋行過嚟㗎。但係佢最恐怖嘅，因為佢就係戴住一頂皇軍嗰啲帽啊，着住嗰啲皇軍舊款嘢嘛，因為即係你講真唔係嗰個年代嘅，就自然梗係有啲問題啦。即係其實咧，我諗翻起咧，就真係有少少好似人哋拍戲咁樣嗰啲咁嘅情景嘅吓。但係就佢比起拍戲更加，一拍戲仲可能有燈光喺佢背後啊。佢而家冇嗰啲燈光咧，一路見到一個影，最初係影聽聲，跟住影一路向我哋向前行過嚟。咁其實咧，我哋嗰個校舍咧，不嬲都傳咧，其實唔止皇軍噶啦，就算唔同國籍嘅英軍啊咩軍咧都有嘅啦。有時半夜三更咧，我哋都會聽到操場咧有成隊操過嘅。但係永遠都唔明白點解要咁多，即係呢啲所謂嘅軍人仍然都滯留喺嗰啲地方。我意思係我自己去諗咧，就話因為佢哋都唔係你呢個地方嘅人嚟嘅。佢根本佢都唔識翻去。例如我講呢個皇軍，其實佢可能想翻日本嘅。但係佢點翻去咧？佢都唔知道點樣翻去，留咗喺呢個地方嗰度。咁所以就算英軍都係。但係點解會唔知咧？即係我就好想問啦。嗱，如果作為一個靈界，有時好得意，佢又識點樣去翻屋企啊，又或者去揾翻一啲親人啊，等嘅狀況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即係講開逢親啲軍隊個問題，好多情況近時講香港啦、金鐘啦等等嘅狀況，都係話夜晚見到啲軍人啊喺度操兵啊又成啊咁樣。其實即係好似每一個故事都有少少嘅奇怪位啊，你明唔明啊？係，即係講開一啲地方，又話軍人嘅，又話佢繼續滯留喺嗰笪地方，但係明明有啲故事有講話嗰個就飛翻去近時自己嘅屋企，再去見埋一啲親人先走，咁即係邊一樣嘢先係真咧？我又咁樣睇，軍人咧就受軍令嘅，軍令如山，即係可能佢死咗都仲係受住軍令，我覺得就我冇收到命令要我撤離，佢就唔會嚟，佢唔會離開。佢可能死咗，佢都仍然都係咁樣，佢覺得冇上級冇命令叫我走，我就唔可以走。即係我自己咁樣去理解咯。點解點解會次次都係軍人咧？唔係第二啲嘅，唔識得翻去嗰啲就一定係軍人嚟嘅，留喺度嗰啲永遠都係軍人嚟嘅。可能就即係柯打嘅問題咯，柯打要佢留喺度，佢就要留喺度咯。咁但係嗱，又好似你嘅 case 咁樣啦，等於你話齋咁樣，佢都要知道你哋兩個行過就係留一頂帽啊咁樣狀況啊嘛。咁覺得咁樣喺你面前出現啊，對你嘅影響係啲咩先？即係佢想做啲咩嘢先？我哋其實事後我哋自己兩個傾過，其實佢唔係想嚇我哋，其實可能佢每晚都喺度行。只不過我哋夜晚撞佢嘅時間係啦，我哋冇行過呢條路，我哋夜晚冇人會行呢條路，冇人撞過佢啊嘛。即係話唔係佢撞你，唔係佢撞佢咯。係啦，冇錯啦吓。其實佢晚晚都喺度行噶，不過我哋冇人過，我哋唔知啫嘛。咁巧無端端有兩個傻仔喺呢個時候無端行過去，咪撞到佢咯。即係嗱，估計係咁嘅狀況啦。但係又係嘅，即係嗱，如果你咁講法嘅話，佢哋有嗱，好似你話齋喺嗰笪路或者全國，無論好啲英兵又有呢啲咁嘅皇軍又有，都係同一笪地方啊。係啊，好啦，佢哋會唔會自己互相遇見嘅？嗱，我都好想知道，既然有唔同類別嘅兵啊。係喺嗰度噶嘛？係嗱，平時我哋近時講過舉例啦，有啲好經典嘅講赤柱嘅有笪地方咁，學校又係見到啲軍人操兵啊，喺學校個操場啊咁樣啊，因為嗰陣時嗰笪地方就係做嗰啲即係所謂嘅進駐嘅軍營啊咁樣。咁佢哋如果成班操兵嘅，即係話互相係知道大家喺度噶嘛，係咪先？即係嗰班人就嗰班人都會知道啦，係咪先？咁好啦，如果你正話所講嘅。又有英兵，又有呢個皇軍日本兵，佢哋知唔知對方會喺度？見唔見到對方？定係你有你生活，我忙碌咧？而家你咁樣講咧，我又將以前件事我又串翻起一齊，可能咧嗱，我哋知道有英兵咧，就因為我聽到操場有成隊兵喺度操，嗌嘅係英文嘅口號，所以我知道係啲唔好話一定係英兵啊，可能講英文嘅軍隊啦，咁樣好啦。但係個問題就係我見到呢個皇軍係一個人垂頭喪氣打敗仗咁樣，其實佢可能知道有呢班英兵嘅存在，所以佢唔夠膽蒲出去個，係啊，所以佢就匿埋咗。佢可能當日就係，例如就係俾呢班英軍去追殺佢哋令到佢哋可能走散晒，剩翻佢一個喺度，所以變咗嚟講，佢孤魂佢敵唔過呢一班咁大班嘅。當然而家估啦吓，係啦。
咁係咪會係咁樣咧？咁冇理由噶，你話淨係佢一個，係咪真係淨係佢一個咧？即係如果你話喺嗰度戰爭，所謂死亡嘅朋友都唔止一個啦，係咪先？又點解會淨係得一個喺嗰笪地方匿埋咗咧？即係我又另外一種睇法咯。即係我覺得有時咧，走失會唔會咧？嗱，雖然你正話所講嘅報告話係因為你嘅時間去嗰笪地方，而反而係你撞佢嘅時間，係咪真係咁樣咧？即係有時我覺得未必嘅。話唔定佢咁啱行到去嗰度添，佢唔係又喺度行噶。唔係，即係總之，即係喺我嘅心態咧，我始終真係覺得，無論係咩狀況，靈界特登俾你見到咧，係總有個因由。個因由唔係因為你同佢有咩聯繫，係佢想影響你啲乜。即係佢想影響你成點樣啊？即係可能影響到你驚咗嗰條路啊，或者影響到你就係即係覺得有嗰啲軍人嘅鬼魂喺嗰笪地方出現啊，定長期即係會影響到思維啊，定係點樣咯？嗱，所以我哋假設佢係鬼之外咧，我哋而家假設到係有兩隻鬼啊。另外一隻係個阿伯叫我哋唔好擰轉頭走，即係邊個喂走啦，不如咁樣啊，即係嗰啲你唔好擰轉頭啊，快啲走啊！即係其中有一個嗰個阿伯鄉下話音本地人，佢可能咧就係大當兩個都係靈體先啦吓，佢可能咧嗰個阿伯咧就由細到大喺度噶啦，佢一早知道有呢啲皇軍喺度噶啦吓，咁佢只不過出於好心提我哋，你唔好再過去啦吓，咁樣嘅原因咯。所以即係呢啲咁嘅狀況咧，究竟係最緊要最大嘅影響喺靈界出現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最大嘅作工，佢自己做啲咩鬼嘢先？即係佢想影響你成為驚啊，影響你成為相信佢啊，影響你成為咗一啲即係所謂禁忌啊，令到自己咧搞好多條款出嚟，對靈魂嘅睇法唔同啊，定係點樣咯？話唔定你繼續向前行啊，佢可能咧就會利用你啊去為佢做一啲嘢都唔出奇噶。但係利用你去做嘅呢啲嘢係乜嘢咧？即係好普遍化，我哋講開嘅就係經常性，可能有啲靈界特登去扮演你啲屋企人嘅角色出現啊？點解啊？因為可能你自己好想得到一啲嘅信息，又或者可能又令到你走去拜呢拜路啊，燒啲嘢俾佢啊，覺得係滿足嘅。咁但係其實佢係唔需要嗰啲嘢嘅都，佢自己係想影響你嘅信仰上邊嘅差異咯。即係有時好多情況都係即係所謂靈界嘅出現嘅作工。所以有啲朋友我經常性我都同阿高師傅講咧。就算高師傅雲海東清傳道咁樣啊，或者阿煲哥嘅意見都係噶啦。其實大家即係總之有靈界出現咧，唔好主動走去接觸，因為你接觸咧，你就俾個機會佢進佔你嘅生命，然後跟住你就 suppose 你係俾佢影響噶啦。所以即係有啲朋友咧，咪周時都講話靈界出現啦，即係我可以幫到佢啲咩嘢？其實點解你一個普通市民你幫佢啲咩嘢咧？係有乜嘢幫到佢咧？我就諗唔明啦。即係如果你問我咁，突然間有一個人佢俾人哋打劫咗，咁我走埋嚟叫我幫嘅話，我諗我第一時間都係幫佢報警嘅啫。即係我唔會去做到我去捉個賊噶嘛，係咪先？我都驚自己人身安全，呢個唔係我嘅專業嚟噶嘛。假設如果靈界真係要出嚟當佢，如果你相信嘅，當佢真係有嘢要幫嘅，佢啲嘢應該揾一個佢真係可以幫到佢嘅人，就唔會。我曾幾何時，我真係點解要再 remind 一次咧？我曾幾何時接觸到一個後生女，佢就話佢自己即係見到靈界嘅。其實嗰陣時係同阿高師傅啊，同阿通經傳道一齊接觸嘅。咁個女仔咧，亦都藉住呢一種咁嘅所謂能力，走去進駐咗喺娛樂圈嗰度想發展。咁啊發展話自己即係因為有呢個能力咧，佢好相信點解佢有呢個能力咧，同嗰啲靈魂溝通咧，所以佢係可以去幫佢哋做一啲嘢嘅。但係個女仔由細到大又唔係讀啲咩嘢，又唔係學啲咩嘅巫師法術，又唔係啲咩嘢，只不過突然間佢話佢自己出於好心一個大病之後又接觸到靈界，跟住出於好心就覺得應該要幫佢。你幫佢啲乜嘢？係咯，我成日想問咧，你同佢有姻緣嘅都有得幫，但係你同佢毫無姻緣，你無端端佢咁多人揾香港700萬人，佢唔揾到咩揾你咧？同埋，始終嗰句就話，點解你要開門相信自己有咁嘅能力咧？因為某個情況上，我真係相信我反而相信一樣嘢嘅。我唔知大家點睇啦。我相信有啲人為咗要令自己突出，所以特登去接觸靈界，令到佢俾魔鬼去引誘咗，有少量嘅法力，而以為自己可以為靈界做事。咁呢，呢個人生呢，就係賣咗俾魔鬼嘅，所以千祈大家唔好立亂去做呢件咁嘅事，亦都無謂嘅，唔好打開門。有陣時未必唔止累到自己，可能累埋自己屋企人啦。係啊，所以希望大家即係唔好以為點解邊啲朋友玩到呢個碟仙，邊啲朋友玩到呢個塔羅牌，哇好犀利啊！佢知道啲咩？未必噶，自己即係三思而後行啊咁樣啊。好，今日唔該晒寶哥啦，咁樣啊，下次我哋有再傾過咯。下次見，拜拜。拜拜。
好啦，嚟到熱門鬼話嘅時段啦，咁今日我 Bingo 揾嚟嘅朋友仔呢，之前都上過嚟噶啦，因為佢都幾多呢啲經歷嘅。不過佢今次呢，除咗佢上嚟之外，佢都帶埋呢佢呢一個單位嘅朋友仔上嚟。我哋請嚟嘅有 Redholic 嘅阿段，仲有佢嘅隊友 Redholic 嘅阿姚嘅，你哋好。Hello， 你好， Hello， 大家好。係啦，今日你都有啲勁嘢想同大家分享下。有啲經驗啊，有啲經驗啊。你兩個經驗係嚟自邊方面先？即係咩類型嘅故事先？喺音樂方面。你嗰個係音樂方面，係阿姚嗰個你咧？我喺啲工作方面嘅。喺工作方面嘅，你邊個講先啊？咁啊，我先啦。其實我喺熱帶森林入邊發生嘅。熱帶森林點樣熱帶森林法？係咁嘅，因為我朋友咧，個爹哋咧就喺國內咧就搞咗啲酒店。咁個酒店咧就個設計好得意嘅，佢做到係好似一個熱帶森林咁嘅。係咁最特別即係個 theme 嚟嘅，係啊個 theme 嚟嘅，哇真係啲葉好大塊啊，啲花好大朵啊咁樣嘅，咁仲要有恐龍啦，有暴龍啦，速龍啦，劍龍啦，係古時白鶴世紀嗰啲，OK，即係你係侏羅紀啊白堊紀時段嘅設計嚟嘅，嗰個設計嚟嘅，咁啊好靚嘅，即係入酒店之前咧就要經過嗰個地方嘅，咁佢每逢咧一個鐘數咧，佢又噴啲霧啊，閃下燈啊，啲恐龍叫啊咁樣嘅。咁佢的而且確會都幾嚇人嘅，咁好好玩啦。咁我哋就成班咁出咗去去飲嘢啊，去歡樂一下咁樣。都係酒店入邊嗰啲設施地都係出嚟出邊，佢喺酒店個範圍入邊咧就有啲酒吧嘅，係啦。咁我哋就逐間去睇下咁樣咯，即係有啲又有 live band 啊咁啊，咁好好玩嘅，咁玩到好盡興，好開心咧。咁我哋就好攰啦。咁啊，各自翻房瞓啦。係你嗰次係幾多人啊？到啦？嗰次都10幾人噶。幾多年前嘅事嚟噶呢單嘢？呢個就5年前左右啦，係啦，5年前左右啦。咁啊，10幾人咁啊，各自翻房咁啊瞓覺。咁有啲情侶啊，自己一間房，咁我自己一間房咁樣。咁啊，翻到去咧好攰。咁咧，佢嗰個設計咧就係插卡嘅。咁插咗卡之後咧，即係同普通嘅酒店一樣。咁啲電器就會自己叮叮噔噔着咗噶啦，咁樣。咁咧入到去就真係頂唔順，涼都唔沖咁啊瞓覺啊。太攰啦，太攰啦，咁啊攤咗落床，咁啊瞓啦，咁啊瞓下瞓下咧，咁啊身體有啲唔舒服，咁啊需要去洗手間啊。咁啊正常唔知係咪食錯嘢啦，直頭係想嘔啊，即係嗰一刻好似哇好個壓迫感好大啊嗰啲感覺。咁啊嘔咗一次，咁啊繼續翻去張床嗰度瞓。係。咁啊，再瞓多一陣咧，就突然間發覺，咦？因為我入到去一插卡嗰陣時咧，嗰個燈係着緊嘅。係啊，平時啲酒店都係咁噶啦。係啊，着晒除咗電視機咯，所有嘢着得嘅着嘅，冷氣又着，咩都着噶嘛。咁啊，突然間，咦？擘大隻眼，又想去洗手間嘅時間咧，就發覺係熄晒燈。即係黑晒，咁除咗洗手間嗰個燈，即係好似指引我嗰個地方係需要你去咁樣啊。咁我又入去又嘔多次，哇，好辛苦啦，頂唔順啦。咁今次咧就真係嘔完之後就唔得，要話俾自己聽要瞓啦。咁喺同時間咧，一瞓到落床咧，我諗過咗15分鐘至20分鐘到啦。今次咧就又着燈，調翻轉，撐住我，咁我咪嬲咯。咁啊發脾氣咯，就喺度，哇有冇搞錯啊？邊個喺度玩嘢啊？咁但係你啲 friend 中間有冇真係入過嚟睇下你啊？我都唔知嘅，因為都少少昏迷嘅個感覺。係，但係正常嚟講就應該冇人入到嚟嘅。冇噶，其實因為佢成間房都密籠嘅，即係冇窗，咁啊的到門嘅啫。有咩事就靠嗰道門走噶啦。咁啊即係 touch wood 講，可能有啲走火警啊，咁啊陣間水災啊、海嘯啊，咁啊你都係靠嗰道門噶啦。冇就冇噶啦咁。咁啊，有少少發脾氣啦嗰陣時，咁啊係咁喺度自己對住啲空氣喺度鬧咁啊，咁啊冇嘢，即係自己發完冇嘢啊，個環境啊冇喐過啦，當然，咁啊瞓，繼續瞓，咁啊弊家伙啦，盞燈又熄喎，幫我自己，咁然後你睇住佢熄嘅咁啫，即係你瞇埋隻眼咧，有時你會 feel 到嗰個光線啊，即係唔同咗啊，咁啊。OK 喎，幾好啦，就喺度諗，原來有時間制嘅，即係會唔會係咁咧？咁有時間制都過癮嘅，呢個招呼幾周到啦，咁樣。點知突然間部電視咧就自己着，咁嗰部電視咧係唔係 LCD 嗰啲，即係薄身嗰啲咧，係以前好大嚿嗰啲，一撳入去就會有一個好高頻，然後就
好大聲咯，即係舊式嗰啲電視。係啊，你好似控制唔到佢咁噶嘛，嗰啲電視機好大嚿啊嘛，佢自己着咗好大聲個音量，淨係聽到啲咩咧？淨係係咁喺度笑，笑咗成分鐘喎。我心諗咩電視節目咁過癮啊！嗰陣時幾多點嚟嘅咧？哇！大概你翻到去都凌晨噶啦。凌晨我諗我入到間房，我諗都三點幾噶啦，唔知咩事。自己開電視，跟住喺度嗌，自己喺度嗌，好大聲。咁你搵唔到個遙控啊嘛？即係你嗰個狀態，我仲係即係又頭痛又暈咁樣啊。咁但係你又冇得避嗰樣嘢，就係你知一有光線一有聲音，你就會望噶啦。咁你一望係望到啲咩咧？個畫面係藍色嘅。OK，咁就有個僆仔咧，就望住我係咁喺度笑。就笑咗成分鐘。OK，咁好啦，驚咯，真係驚啦！呢一下就再望住佢，冇理由嘅，點會咁咧？跟住突然間又想嘔。係啦，個壓迫感又嚟，我醒咗，跟住原來發覺全部都係發生喺我側邊嘅。即係點樣叫發生喺側邊？即係原來我去廁所開燈閂燈係冇發生過嘅。係我去嘔係冇發生過。係而應該我去廁所嘔係冇發生過。我嘔係嘔咗落我個枕頭嗰度咯。哇，好恐怖啊！但係我想問嗰個電視嗰個笑聲係點樣？跟住我有一次又係機緣巧合之下咧。就喺某個電視台咧，佢就播翻啲好舊式嘅電視劇啊。咁個電視劇咧，黑白嗰啲啊，粵語殘片嗰啲 friend 嚟嘅。粵語殘片啲 friend，但係就唔係黑白嘅，有顏色嗰個，即係掹車邊嗰期咧，啱啱有彩色咧，就有啲都係咁長噶嘛，嗰啲片就係啲鬼片嚟嘅，係啦。咁就咁啱咧，我唔知點解嗰陣時就有個咁嘅畫面咧，個僆仔就笑成分鐘咯，對住個電視機。即係真係有呢個，係真係有呢套嘢，但係你瞓着咗嘅，我係瞓着咗嘅。咁我梗係嗰一刻就驚。咁最驚嗰下，我發覺我嘔喺身，即係自己側邊咧係冇問題嘅。咁最驚嗰下係就係，咁我走啦，頂唔順啦，我食嘢，我拍門，我要又食嘢又講，即係一驚就嚟噶嘛。咁我先去個廁所洗個面先。咁我發現咧，原來我係有入過廁所嘅。係啦。咁而入到廁所咧。我啲衫都係喺廁所嘅，係啦。咁點解又要講翻轉頭？點解我會醒咧？就係因為嗰刻咧，我係發覺有人喺度，好似摸緊我全身咁樣啊，即係錫緊我啊，係啊。咁我係哇咁樣嘅，咁樣，即係唔舒服嗰種，仲要係。即係唔知係真係個人好攰啦，可能飲即係多咗少少咁樣個狀態會去到咁啊，咁即刻過隔離房啦，咁跟住咧去撳門鐘，咁呢個人咧亦都係我之前提過，即係之前一齊做音樂嘅朋友啦 Keith 啦，咁佢一開門又同我講：咦，你咁快醒嘅咁？我話你仲沖緊涼嘅，點解咁樣？咁原來我呢個過程係過咗15分鐘嘅啫，即係我成個過程只不過係15分鐘，仲有1分鐘俾人笑咗係啦，仲要去笑咗我1分鐘，咁跟住唔得啦，食嘢啦，咁我再呢個時間我就肯定話俾你聽咧，就5點零鐘啦，係啦，咁我冇理由啊，咁即係我翻到去係4點9、5點咁樣，即係有一段時間好似空白咗咁樣，跟住又走翻去個侏羅紀公園嗰度咯，即係落咗去係啦，咁佢最得意咧，佢6點咧。佢有啲晨光噶，佢真係喺啲樹葉後邊咧扮太陽咁樣射落嚟咧，咁佢又有啲煙機整到懶係霧咁樣咧，個牆身又噴啲霧水出嚟咧，哇！最恐怖係啲恐龍係繼續喐嘅，而佢係繼續叫嘅，根本呢間酒店係需要執笠嘅，我覺得。但係你朋友個爹哋開喎，冇辦法。唔係，但係講真，即係你朋友有冇，即係你啲朋友啦，喺入你啲房有冇好似你咁遇到啲咁奇怪嘅啲橋流嘢咁樣啦？佢哋就唔舒服咯，個壓迫感係一樣，即係我有同佢哋分享呢個，係即刻同佢哋講，佢話：唉，呢啲房就冇陽光啊，點啊，咁即係佢密籠啊嘛，係啊，咁我又多口，我都八卦嗰啲嚟噶嘛。又走去問佢，即係喂呢度有冇啲嘢噶？有冇呢啲噶？咁個職員嗰啲答案係好好笑。哦，唔可以試。吓，即係佢阿爸，即係個老細咁講。係啊，係。咁我即係點啊？佢話唔好意思，
我唔清楚咁樣，即係又係嗰啲嗰啲嘢啦，係啦，即係答完好似冇答嗰啲咧咁啊，跟住我發覺係即係我都睇落去咧係好新嘅，即係成件嘢係好新嘅，咁就打消咗我傳統嘅念頭咯，以為係即係一啲舊嘅嘢先至會有。即係有啲嘢積聚，有啲靈體喺度陪喎，原來唔係嘅，新出佢哋都會自己入伙㗎。呢件事就係咁樣，但係你之後有冇話有啲咩頭暈身慶唔舒服咁啊？翻到嚟香港之後，主要係頭痛啫，嗰一日。你留咗一晚啫係嘛？留咗一晚啫，係啦，都仲有活動嘅，但係我又，喂，唔好啦，走啦。明白。呢個就係你帶嚟一個咁嘅故事。而家間酒店仲喺度㗎？相信都唔存在啦，都唔知。嗱，咁啱啱聽完啦，即係阿段嘅分享啦。阿姚你自己嗰個，你哋啲經歷都幾正喎，我覺得。即係頭先我問過你嘅時候，我嗰個係一個系列嚟嘅，系列係喺同一個地方發生嘅。但係因為其實呢樣嘢其實反而係同你，即係你話係講同工作有關啦。但係其實即係雖然你哋係成立咗樂隊，但係你嘅正職，你嘅正職係做第二樣嘢噶嘛，係嘛？以前係啦，以前係嗰陣時你係做咩話？我係做啲社會服務嗰啲嘢嘅。嗯，咁啊，嗰個地方就特別啲啦，係咁啊，要照顧啲精神病康復者。係啦，咁啊，即係都平時佢哋都當然會有啲幻覺幻聽啊，即係會同你講啲奇奇怪怪嘅嘢啊，咁有啲嘢聽落都幾似係講啲關於啲靈體嘅嘢嘅，咁但係因為你喺嗰個工作環境，你又聽慣，你又唔會特別去諗嘅，同埋你會即係可能會嘗試諗一啲科學性啲嘅東西啊嘛，即係病徵嚟嘅，可能係，即係當然會咁樣諗啦。咁但係喺嗰個地方都即係自己聽到遇到都不少噶。係嗱，呢個地方係你幾多年前喺嗰度做嘢噶？好多年咯，8年前到啦，7-8年前到，係喺邊一度嚟嘅咧？呢個康復中心喺啲近葵涌嗰邊山上面嘅，係啦，咁啊都背山面海咁樣噶，幾風涼水冷嘅。係，但係你呢啲地方入到去嗱，即係譬如我哋有陣時咧分享一啲靈異事件咧，或者我自己身邊有啲朋友可能做醫務人員都會講，哇，去到呢個地方。真係即刻有嗰啲師兄師姐就已經過兩招俾佢話，你有啲咩傳聞啊，甚至乎啲大學嗰啲都好多噶嘛，你嗰啲有冇嘅咧？梗係有啦，都係啲好經典嗰啲嘢嚟嘅。係啊，唔知即係經典個意思就係佢咁多年都一直喺度係啦，keep住都有嘅咁樣，係啊，同埋幾得意一樣嘢就可以分享下，咁嗰度係一啲都有宗教背景啦，係啦，咁又唔特別講咩宗教，總之會有啲十字架，咁即係都好正常嘅一啲裝修啦。但係你要去到暑假，即係7-8月嘅時候咧，係啲醫務人員係會一齊接元寶嘅。咁得意，即係佢哋係，即係可能佢哋即係呢個中心有本身嘅宗教背景，但係可能你啲醫務人員就另外一個宗教咁樣。即係但係你聽到啲醫務人員應該都係本身嗰個地方啲宗教噶，但係佢又好信要接元寶噶。點解嘅？佢哋點解咁樣做咧？我都有好奇問過，咁佢哋啲講法都係咁啊，要做嘅嘢都係要做嘅咁樣咯。OK，但係係咪因為真係發生咗啲事，所以佢哋突然間叫咁樣？即係你有冇啲喂講幾個即係你難忘嗰啲係點樣啊？你一個就真係親身喺我身上就遇到嘅，係啦，我唔係真係遇到嗰樣嘢，我係聽到嗰啲我哋叫做可能康復者或者病友啦，咁叫病友啦，即係聽翻佢哋講。因為有一排咧就夏天咧流感高峰期啊，咁啊即係好短時間內我哋就即係有幾位呢啲病友離開咗啦，咁啊有一朝早翻到去咁啊要見下咁啊定期咁樣，咁啊即係有個病友走嚟同我講話阿 Sir，尋晚咧阿邊個咧翻咗嚟咧喺地下刨啊，即係你知佢哋講嘢咧，又講到似層層咁噶嘛，即係平時都聽慣。因為佢哋覺得佢哋嗰樣嘢真噶嘛。佢哋當然覺得係真噶啦。咁但係我聽我又覺得佢嗰啲應該唔係真嘅咁樣。但係佢嗰一刻咧，我自己又覺得個心又寒一寒。即係嗰排個翻工個環境都係咁，因為好多人離開咁。咁我唔好記得晒啲人啲名噶嘛。咁我真係去 check 下簿啦。嗰上個禮拜走咗噶咯。但係佢就話尋晚見到。佢就話尋晚佢翻咗嚟喺地下刨。佢都知佢走咗噶，咁即係。佢嘅講法似係噶，佢知係啊，佢翻嚟啊，佢係話好翻嚟，係咯，佢翻咗嚟喺地下爬咁樣。咁跟住咧，咁我哋當然就都
半信半疑噶啦，呢啲嘢真係始終都係自己工作咁樣，都知佢會有呢啲可能係幻覺，但係嗰排真係個人都覺得係唔係好舒服，同埋你都有幻覺，係啦，即係自己有時都分唔清咁樣。因為太多，即係因為嗰段時間太多人離開啊嘛。係啊，咁跟住，但係你通常呢啲你聽完之後就由得佢咁樣噶咯。都冇乜嘢可以處理嘅，即係可能真係7、8月接下咁樣咯。咁啊，另外我哋嗰度因為我個工作崗位就唔使夜晚過夜嘅，但我哋有啲即係啲護理員就夜晚要留喺度照顧啲人噶嘛。咁啊，正常嚟講咧，佢哋夜晚個劑藥咧就勁啲嘅，即係等我哋可以瞓覺。因為夜晚少人手，又唔想佢哋起身喺度有即係騷擾到其他人，騷擾其他人或者啲奇奇怪怪嘅情況啦咁樣。咁啊，正常夜晚好靜嘅，冇人會起身嘅，即係就算真係有起身咧，都可能係啲藥嗰啲效力可能有啲情況咁啦，咁樣係啊，咁即係都係好科學化咁去睇嘅。但係一路嗰度流傳咗一樣嘢咧，就好多護理員夜晚都話見過嘅。咁我哋嗰度啲樓層咧，就兩邊夜晚嗰條走廊咧會鎖嘅，係啊，咁咧正常要密碼先入到嘅。係好啦，咁喺個密碼鎖入咗去行去第二邊嘅走廊嘅中間，喺條走廊度咧有個後樓梯。後樓梯都要有密碼嘅，係咪嗰條走廊隔籬啲全部都係病房嗰啲嚟嘅？係啦，係即係好似睇戲嗰啲咁樣，係類似啦，係啦。咁啊，另外一些密碼添嘅，嗰個後樓梯，即係正常冇可能會有病友入到去嘅。但係佢哋好多護理員夜晚穿嗰條走廊咧，都話見到喺個後樓梯嗰隻窗嗰度咧，望到入邊有個人踎咗喺度嘅。做咩㗎？有冇話見到佢？哇，好黑嘅，睇唔清楚嘅，因為夜晚啲燈咧會較暗啲咧，慳電嘅。咁啊，即係望唔清楚咁樣，但係個個都話喺嗰度好似有個人踎咗喺度咁樣。係啊，咁啊，即係持續咗好耐。好多護理員都話見過，即係夜更嗰啲都可能遇過。咁但係佢哋有冇去查過究竟咁樣？會啊，真係，因為一開始你都即係都仍然係個人比較保持係比較清醒同理性嘅時候，就會唔會有啲病友真係啲病情反覆啲，又或者可能擔心啲密碼洩漏咗，咁啊換密碼啦咁樣咯，咁啊成 set 密碼換啊2 set 密碼換晒咁樣，但係都係繼續有呢啲嘢發生，係仍然係有時會喺後邊啊。有冇人真係穿過去嗰條後樓梯去睇下，即係究竟睇下會唔會邊一個病友出咗去？真係會 check 房噶，當然會 check 房啦。咁但係即係巡房嗰啲人唔使經過嗰度嘅，唔使嘅，即係都係經過走廊去第二邊巡房啫，就唔使入後樓梯嘅。係啦，哇！你自己有冇見過嘅呢個？我自己親眼就冇啦，係啦。但係即係始終工作上就成日都聽到呢啲。你有冇巡嗰個先？你係巡嗰個？我巡過，但係我日頭嘛，我夜晚唔使深夜唔使喺度嘛。不過嗰啲地方係寒寒地嘅，長期都我哋全部人長期着風褸嘅。好似即係我哋啲電台都係啦，即係凍啲啊嘛。會凍啲噶。但係有冇病友話見到嗰個踎喺度嘅人啊？病友有冇過？呢個就我哋好少會問，因為理論上佢入唔到去噶嘛，佢連有條後樓梯都唔知噶嘛。明白。即係你就唔會特登去問。咁就匪夷所思。係。但係而家嗰間康復中心都仲喺度嘅。喺度嘅。哇！呢一個都，但係我想問係咪因為呢啲原因，所以你冇翻夜間噶？有冇影響噶？唔關事嘅。我工作崗位唔需要翻夜間。咁樣好啲，咁起碼唔使即係可以 keep 住好理性咁樣咯。咁你就可以。嗱，不過即係今日咧，即係多謝你兩位嘅分享啦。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咧，呢啲即係所謂康復中心啊，又或者可能係嗰啲醫務所啊，甚至乎有陣時候你聽到一啲政府嘅執法機構咧，都唔知點解特別多呢啲咁嘅奇怪嘢。不過所以有陣時我覺得咧，可以揾到你哋咧分享下呢啲嗰啲所謂一直流傳落去嗰啲嘢咧，都幾有趣咁樣嘅。不過如果你兩位咧，即係日後再有一啲靈異故事想分享嘅話咧，都可以繼續上到嚟嘅。好，今日唔該晒兩位先，thank you。好，thank you，拜拜。